經都師傅。正經，落緊啦，得。好。嗱，我哋再講啦嚇。OK， 呢間屋咧就係中央咧就16咧，金水多情啦嚇。咁我個女主人睡嗰間房都係61咧，又係金水多情啦嚇。咁啊，即係中央就係金水多情，呢間屋就係嗰個人際關係幾好嘅嚇。咁門口咧就係7、9，然之後個組合就7、9，7就先天火，9係後天火咧。咁7、9咧就係個火比較猛。咁我哋如果火猛嘅話咧，就睇下你嗰個八字咧係咪驚火咧？如果你唔驚火嘅話冇事咧。如果你係7、9咧，你想化咗啲，通常咧我哋話就可以用一啲嘅石啦啊。通常我哋咁另外咧就係個乾宮咧缺角咧，乾宮缺角都係97咧。乾宮缺角係97咧嚇，嗰度又唔鬼犀利佢嘅乾宮嗰度。咁如果我哋講缺角咧，我哋喺乾卦缺角咧，如果佢真係要補咧，咁啊乾卦就代表父親咧，屋企嘅男人咧，啊嗰度缺角咧，啊咁啊如果要補嘅話咧，嗱咁另外咧有兩個宮位就3、4咧，啊震卦就3、4咧，啊坤卦就4、3咧，咁啊4就係風啦，3就係雷啦，雷風相搏咧，啊。3、4、4、3。Hello。我啱啱我開咗車入嚟，你坐啦，拖張凳過嚟坐。嗱，而家講完呢度咧，咁你基本上呢間屋25咧，主要問題有兩個25喺度。不過問題就係我哋都係 base on呢個白運盤去講嘅嘢。假設你真係要決定咗做裝修啦，咁你個盤係9運㗎啦，咁又唔同咗嘅。我哋應該開個9運盤睇啊。咁咧另外咧就係另外就係咩啊？另外就係25啦，25交加必選主啦，咁你就可以喺25嗰啲位咧，就係用金色去化嘅啊。嗱，而家我哋講完呢個白運啦，有冇問題啊？冇。咁我哋開9運盤，算係9運。咁啊又係坐卯，睇下嗰兩個盤係咪一樣啦？未必係㗎啦，而家我哋開9運盤。坐有7、9係啦，開咗個盤。嗱咁呢？